今日我就會煮呢個韓式嘅味噌醬汁炆魚。咁咧，我有一條新鮮魚啦，就 tilapia 鯽魚啦，有啲人叫吳角魚都有。咁咧，亦有人叫做咧鯽魚。咁佢咧買翻嚟就已經劏咗㗎啦，不過我都會 check 下佢乾唔乾淨啦。有時佢好多啲衣咧，佢炆得唔乾淨㗎，咁啊除埋佢。咁好啦，個腮咧 check 下先，佢未除喎，咁我就會揾個匙羹，嗱就攝入去嗰個腮底度，嗱咁啦，然後咧就刮佢出嚟。用個匙羹刮下咧，咁就會出咗嚟㗎啦。嗱呢度啦，咁就揾手掹下佢啦，咁咪出嚟啦。跟住呢邊又係咁咯喎。嗱咁清理好晒之後咧，就拎去沖洗下佢啦。嗱咁跟住咧就抹乾啲水分先。抹埋入邊嗰啲水，咁就攞把刀咧喺呢度 cut 幾下魚身嗰度，呢個咧就等佢易熟同埋入味啦。我通常就會4刀到啦。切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調味啦，少少嘅調味用一醃條魚，用1/4茶匙嘅鹽，嗱個肚都落啲，捽佢。1/8茶匙嘅白胡椒粉，跟住咧就到味淋1湯匙。個肚又要腮啊嗰啲位都擺下，咁就去晒啲腥味㗎啦。嗱就將條魚咧醃半個鐘，我哋半個鐘之後咧就開始煎。嗱喺等緊條魚得嘅時候咧，要醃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做定個醬汁。嗱呢度咧就韓國嘅辣椒醬，咁我會用1湯匙。跟住咧就加入4湯匙嘅韓國料酒，呢個味淋。就加入1湯匙味噌醬，韓國嘅生抽2湯匙。然後咧，砂糖1湯匙。好啦，我哋就將個醬汁攪勻佢啦。嗱，條魚醃好之後咧，我就大火熱鑊咯喎，落咗4湯匙油。嗱，咁喺擺條魚落去之前咧，我就會咧同條魚上一啲生粉，撲下佢。層生粉上去，嗱咁撲完生粉之後咧，我就成條魚輕輕手擺喺中間，嗱就煎佢1分鐘到。煎嘅時候咧，就喐下條魚，等啲
等佢唔會一黐鑊甩咗個皮啦。嗱，唔好煎太耐喎，1分鐘咧，我哋就反佢啦。因為太耐嘅話，如果你煎得太耐咧，咁就變咗黑掹掹㗎啦。我哋係想煎香，就唔係想煎到佢黑掹掹。好快脆咧，1分鐘㗎啦。咁就將個火收細，收到細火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呢度咧就有15g 嘅薑片同埋葱段，我哋擺埋落啲油度。然後我哋一早預備好嘅醬汁咧，攪勻佢淋落去。嗱，跟住咧就冚住佢，細火燜煮佢10分鐘。嗱，好啦，已經咧焗咗5分鐘啦，燜咗，哇，好香啊！咁咧中途咧，我哋再反一反佢，嗱，等佢均勻一啲啦，然後又閂埋佢，再焗多佢燜煮佢5分鐘。嗱，好快脆咧！已經燜煮咗10分鐘啦！哇，條魚好靚！我哋將條魚剝出嚟先。條魚已經熟晒咯，好香添喎！咁咧，你見我呢度咧，我就有咧10g 嘅青葱粒、15g 嘅黃甜椒同埋15g 嘅紅甜椒粒。咁我灑晒落條魚度先。嗱，嗰度啲醬汁咧就由佢先，佢而家細火。咁咧，嗱，我可以熄火啦。入邊啲薑咧、葱咧就唔要啦，隔走佢。將鑊裏邊嘅汁攪攪佢啦，等佢勻勻啲啦。跟住咧就淋落條魚身上邊。咁我呢個韓式醬汁炆鯽魚咧就已經做好晒啦。